咁啊，其實想試玩下Gemini Code Assistant，但係今次用 Cloudsail 玩，因為如果你有睇開 Cloudsail，你就知啊，Cloudsail 其實如果你有個 GCP account 咧，咁你係成世都免費使用嘅，咁啊理論上就即係其實連個 building account 死埋應該都玩到。嗱，咁但係咧，我就想直情就咁試啊，咁啊其實就嗱呢個咁講個 Cloudsail 啦，咁我 click 落去佢就講啦。咁啊，理論上有 GCP account 就 account，但係呢個係我新嘅一個 account 嚟，OK，我都求其你見呢啲 account 都係嗰啲 workplace 嗰啲 account 嚟嘅，咁我就撳咗 Control Kick 個 console 彈出嚟啦，咁啊當然要落 in 啦，等先，嗱咁啊 login 成功啦，嗱咁其實你見到我呢個 account 你即係新嘢嚟嘅，所以見到咧咩 first project 啊 free trial 呢個佢好明佢 create 咗 first project 俾我啦，咁仲要係唔知乜鬼嘢嚟嘅，唔理嗱，總之就爛地 account 眯埋眼都咁撳，咁啊肯定冇標領噶啦，即係如果再 check 嘅話咧，咁啊即係你睇下冇標領，咁你八下先啦，咁啊原來標領 account 我即係連信用卡都冇入啊，OK 信用卡都冇入嘅。咁啊，成個新 account 信用卡都冇入，咁究竟可唔可以玩 Cloudsail 咧？咁而家要做個實驗咯喎，kick 落去睇下咯喎。好，撳先，嗱彈到出嚟喎，嗱我真係其實有個 first project 喺度啊，試一次先。咩？Activate Cloudsail G 頂 S，G 頂 S，yes。嗱我唔知乜鬼，撈緊啊嚇，撈緊。嗱咁啊，開到 Cloudsail 啊，即係其實完全係 Cloudsail is free for all user。咁啊，打着佢啦，喺呢個新呢個完全冇乜特別嘅 Gmail account 啦。咁啊，即係唔係 Gmail account，直情 workspace account 嚟嘅，即係普通 Gmail 得應該。嗱咁啊，撻着 Cloudsail，咁其實 Cloudsail 你知其實有個 Visual Studio Editor 喺度嘅。咁我試下 open editor 先啦。OK，咁呢個就係 open source 版嘅 VS Code 啦。咁我要睇下有冇 即係睇下有冇 Gemini 先。嗱撈緊出嚟啦。嗱咁啊，其實都幾過癮嘅，即係你諗下知嘅，即係如果你冇銀啦，即係你又想要個 editor 可以嗱，不過你知，梗係有 limitation 啊，咁冇咁勁噶嘛。咁但係眯埋眼咁咧，想有個嘢幫你寫下 program 又可以溫下嘢咁咧，其實都 OK。嗱咁啊，都冇乜特別啦。咁啊呢度 just write your UI 咁啊呢啲咁啊 talk code menu 啊 which 啊 all language 啊咩 program support 啊 browser language extension 啊咁你又亦都要寫咩 program 嚟照啊，因為其實 VS Code 嚟啫嘛。嗱咁你都心水清就知嘅，其實都即係都應該會幾 powerful，因為 at least 我要畫佢 language 咁大，又見到 Python 咁啊，唔好理佢，轉頭先算。嗱咁好啦，咁啊玩下啦，試下叫佢寫下 program 啦，咁我呢度就開到啦。喂，因為你 Wrap 版嚟噶嘛，咁你當然 Wrap 版你係即係如果你玩個 Codespace，你就知佢 Codespace 你可以即係桌面個 VS Code 連線上去，咁但係你 Cloudsail 就唔係話真係咁樣做咯。咁啊，但係呢度有叫 mode，咁但係又唔緊要，但係呢度就彈上彈落，咁啊成個 full screen。嗱，俾佢坐攞路先。咁樣 full screen 咗。咁下邊你知係個 terminal，但係其實而家我唔用 terminal，我真係想試下 Gemini 啊嘛。咁我試下，咁你呢度 right click 啦，new file 啦，main 點 Python 啦，main 點 py 啦，咁啊試下叫佢 generate code 先啦。嗱咁可以睇下 readme 嘅，你知有冇做？我好耐冇唔知有咩變化。不過突然之間我 network 有啲斷斷地嘅，所以啲文即係呢個唔關事可能。等我停一停先。嗱好啦，咁啊生咗出嚟啦。咁啊冇乜所謂啦。求其啦。咁啊你嗱一樣嘅啫。咁你 Control I 啦，個 gen 曲 generate new 曲啦，fix bug 啦，即係佢有幾隻 agent 喺度啊。你特別 gen 又 gen 啲某啲嘢。咁但係其實都唔使特別特別 gen 嘅，你就咁同佢講 create a tic tac toe game 啦，take a tac toe game 啦，好明顯串錯字啊，照撳睇下會點先嗱。咁
咁但係呢啲咁嘅嘢，呢啲就應該係用邊隻 editor 而家都眯埋眼隻，哇！我哋爆咗出嚟，咁啊爆出嚟，咁啊其實都冇嘢，你照咁咯，跟住就入 set 咯，又學啦。咁但係咧睇下咁鬼多 highlight 嘅 communication 咁樣啊，咁啊呢個就係上次講，即係其實 Gemini 呢個就得意啲，只要你將完曲咧，佢有 reference 好貴嘅，即係佢有 citation 俾你，你指埋佢啦，就係同你講呢啲曲來自邊度咁樣。咁啊呢啲咁嘅低難 program tic-tac-toe 咁啊應該嗱，不過咧你見到出咗啲問題啊，嗱咁呢個試玩咧，即係斷咗節啊，係咯斷咗節啊，咁啊。即係頭先佢 gen 嘅時候，因為斷咗節嘅啦。嗱，我咁樣咁 gen 咯，咁我咁 Ctrl I gen 可能唔好啦。咁我試下呢度先。嗱，咁啊佢呢度同你講啦。嗱，你啊呢個我課程名即係我話 account 名啊，你啊 Ctrl I 就可以即刻嚟 explain source code 又得。How could I help you？create a tic-tac-toe game。OK，試一試。嗱咁啊，嗱呢個差唔多啊，都係 gen 咗呢堆曲出嚟啦。嗱頭先咧上一節我喺嗰邊右手邊就我撳嗰界面嘅時候咧，佢 truncate 咗啲曲。嗱，但係呢邊 gen 出嚟就好完整，因為其實冇理由 Gemini 會唔夠 token 去 truncate，即係你早期玩啲 LLM 咁，你就會成日都發現佢一唔夠佢就會斬噶嘛，即係佢爆 token 斬啊，不過其實都唔易爆嘅。嗱咁你搞完一大輪啦，咁其實佢就多啲 description 添。咁啊，跟住嚟個 gen 完曲之後咧，其實通常都係㗎啦。你一撳個加號咧，佢就飛過去啦；撳個 div 啦，open 你 new file 啦。咁你撳個加號會飛過去嘅啦，應該 insert 落去。嗱，你但係有啲白白地啊，我要 kick 佢。嗱，其實應該唔係佢白白地，係我斷線啫。咁我等陣間再試先。咁啊，繼續啦。斷線啊，真係麻鬼煩啊，唔知咩事啊。嗱，咁撳加號飛過去。咁我再 gen 多一次。嗱，咁其實就即係落去，咁啊俾人 highlight 晒啦。咁但係其實呢啲 highlight 咧，我又覺得啲即係呢啲係 warning 嚟嘅，就係話 powered by Gemini 嘅 license 啊。咁有呢啲 warning 有啲即係用落有啲 annoying，即係喂咁啲曲就唔係即係你 warning 好多類噶嘛，你我 can I disable the Gemini warning 入邊問佢啊，就問佢啦。how can I 不過其實應該係打 set 啲嘢啫。Can I disable Gemini reference warning？ 哇，係咯，哇好花啊！我哋 program 㗎。OK，睇佢答啲乜先。嗱，跟住咧 Gemini AI suggestion 啊、notification 啊、reference safety 即係即係佢都 read 啲 document 啦。OK，understanding 問題啊嘛。嗱，佢講嚟聽啦。嗱，就係叫你做 shift P 啦，Gemini 啊嘛，Gemini Code Assistant 但係唔係喎。Gemini Code Assistant 咁你得 Gemini AI Suggestion，但係個 case 係 Talk Code AI Suggestion，得埋可以 preference 嗰度揾啊。嗱咁其實呢度就花哩花碌，我又覺得真係即係你啲曲喺邊度嚟，咁當然即係講下你聽係好啦，但係用呢個 warning 方式咁樣去搞啦，咁其實真係嘔電啊，真係。以下先，等我改下嗰陣時啊 difference 啊，跟 profile 啊，跟 setting，setting 啦。咁Gemini 一下先。嗱，咁佢講嘛，你就 Gemini AI suggestion，喂冇啊喂，佢落係咪佢唔係幻覺，你打大街 Gemini 就得啦。嗱，咁跟住就嗱見到對啦 enable 啦 AI suggestion，佢話個 AI suggestion 嗰度咧 LLM AI suggestion，話到係啊，望下先，我都唔知係點嘅真係。呢個咪碌即係爆開 Gemini Assistant、Gemini Code Google Code、Gemini Assistant， 咁咪大入，哇咁唔大腦啦。嗱，咁呢個咧就真係試完出嚟比較得意嘅嘢，真係即係有大家玩開就一齊研究下，又諗到，即係我諗到條橋，一次刪晒佢，我再分享俾大家咁。
咁但係就哇咁樣咁玩法唔係路喎，真係睇下 go to warning 咁樣 next door will warning，嗱因為佢全部 warn 晒啊，嗱 ignore 嗱咁喺度 ignore 都死啊 ，ignore warning 嗱如果咁撳一嘢，哇咁都唔係路喎，嗱咁其實喺呢度其實應該有啲 config 位可以一次過做嘅，即係我覺得應該有啲 wildcard 嘅方法去搞嘅，但係即係其實應該 ignore 所有 citation warning 咯。喂，係真係啦，唉，嗱呢度睇下先，要揾一揾啦，要揾一揾 Gemini 問啦，How can I ignore all citation warning？嗱，我又問佢，OK，我又問佢解決呢個問題，因為佢呢度咁講完咧，嗱佢都講呢個方法嘅，有 disable 嗱，其實應該係用呢 disable warning 呢啲嘅，但係佢有冇啲比較？但係唔係喎？如果你諗下知佢呢個 suggestion，你咁樣熄晒所有 warning 喎，係。Only ignore citation warning 啊！呢個係 quotation 啊，ignore 呢個都係 ignore或者 unknown source warning 啊。好係嗱，即係其實都揾啲問題嚟問下佢睇個 Gemini Code Assistant 會答啲咩啫。呢個我都係問得唔好啊，但係可以 cut 咗嘅啊。Quotation 係 ignore 得唔得啊？How to ignore 問來問去啦，就算啦，嗱玩埋呢度算啦。係玩埋算，有佢啊，唔理啦唔理啦。嗱咁但係其實咁啊簡單試玩試到呢個嘢係可以玩 Carousel 啦，有個 Gemini Code Assistant 俾你用啦。咁啊呢啲 run 就 run 到啦，即普通 VS Code 嚟嘅啫嚇。咁X 啦，ready to pay 啦，咁1啦，3啦。啦，哇！但係呢度兩個係兩個引 pay，即係我嚟嘅喂。咁唔理啦。咁唔緊要，嗱咁正到曲玩到先啦。好，仲有啲咩可以試下咧？嗱，咁其實呢度睇呢個嘅啫，都係想咁但係咧就嗱，即係 Carousel 呢個免費快快地，乜 account 都唔使，信用卡都唔使，就有個 AI editor 俾你玩咧，咁都 OK 喎。因為其實本身呢樣應該佢都免費嘅，咁唔知道係咪永遠都係咁免費啦？但係 Carousel 就應該永遠都免費啊！但係個 Gemini 係咪永遠咁樣俾你免費啊？咁同埋其實你都睇到啊，而家個 case 就係，你玩開你就知㗎啦，你喺度就咁開 Gemini，你都開唔到㗎啦，即係唔係搞錯咗，因為我 Workspace account 係可能得嘅，我係得嘅，因為我呢個 account 係 Workspace 嘅，但係如果你都未得添啊，都冇 access 啊 OK 即係你就咁玩 Gemini 係。冇得玩噶嘛，即係我冇買 license，即係我啲 education 係咁買咗 license 咯，話冇買冇玩。但係而家你 at least 咧，你咁樣眯埋眼咧，亂個撳咧，咁撳幾下咧，你都有個即係透過 Carousel 可以好簡單咁 full function 咁可以俾你玩下個 AI 曲 gen 咯。